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去到香港中環乘坐摩天輪，只係需要港幣20元。首先，我哋乘坐港鐵去到香港站，之後我哋由 A 出口出發，跟住我哋用扶手電梯上去，再用扶手電梯上去。之後，我哋離開商場，話咁快，我哋就到達中環摩天輪。摩天輪嘅門票收費，成人係20元，小朋友同老人家係10元。摩天輪嘅開放時間係星期1至4，中午12點到晚上嘅10點；星期5、6日公眾假期，中午嘅11點到晚上嘅11點。摩天輪附近都有小食店，可以購買食物同埋飲品。摩天輪下邊都有好多位置俾人打卡拍照。大家玩得開心，再見。